Hello，大家好，又係我啦，企喺講賽車啊。經過之前幾條片都不停係咁講法拉利油耗大啦，法拉利個耐用性好低啦。咁點解佢又會油耗大？點解佢又會耐用性低？點解佢扭力會大？點解？真係10萬個為什麼啦。咁所以呢，由於有10萬個為什麼擺喺我個腦袋度，咁所以我經過一日嘅時間，真係要一日，咁就上網揾咗好多關於 Turbo 引擎嘅資料，每一個部分都去論，每一個部分都去理解，咁樣去引吸翻落去法拉利身上，點解佢會有咁嘅問題，容易過熱？好。首先，我唔係一個專業汽車工程師啦，又唔係一個汽車維修技工啦，冇讀過相關嘅課程啦。咁我真係用一日時間去揾資料去論，咁所以有講錯嘅，大家就唔好見怪。可以鬧嘅，可以糾正我嘅，都不妨留言鬧我、糾正我，等我有學到嘢。其他車迷睇我條片，睇埋下邊啲留言嗰陣時候，同樣地都學到嘢。所以我整呢個 channel 呢，我一路都好強調就係我唔怕俾人鬧嘅。你鬧就鬧啦，大家係互相學習。你鬧我嗰陣時候，我學到你嘅嘢之餘，人哋其他人睇嘅時候，同樣都學到嘢。呢個先至係 win 添啊！3贏4贏嘅局面，咁所以呢，面子我覺得唔緊要嘅。好啦，唔好差咁遠，直接入主題。咩係 V6 Turbo 引擎呢？咁要拆解先。咁 V6 Turbo 引擎其實就會係有基本上佢有幾個部分組成嘅。首先呢，有 intercooler 啦，有佢嘅燃燒室啦。跟住有2粒嘅 Twin Turbo 啦，即係2粒嘅渦輪啦，同埋一啲油，同埋一啲管道，大約就係咁啦，就係咁簡單，大約就係咁簡單。咁但係係咪真係咁簡單呢？係啊，係咁簡單啊。因為呢，其實你個 Turbo 嘅引擎呢，佢個工作原理其實就係引擎燃燒嘅時候，佢就需要吸一啲新鮮空氣啦，咁所以佢就會係有個進氣口啦。咁吸完新鮮空氣，咁佢就燃燒咯。咁佢燃燒嘅時候呢，佢會產生廢氣啊嘛。咁佢產生咗啲廢氣呢，佢又唔將佢帶走，利用 turbo， 利用渦輪增壓帶佢翻去燃燒嘅入氣口。帶翻去燃燒室嘅入氣口，重新再燃燒。咁其實佢係一個循環系統咯。你當佢係一個好簡單理解係一個循環系統咯。咁所以其實你係一個 F1 嘅引擎，你見到呢一幅圖呢，佢最頂就有個入氣口啦。咁佢呢個呢，就係起初呢吸氣入去做燃燒嘅入氣口啦。咁佢燃燒之後呢，佢就會喺下邊有4條4條焦啊，幾條焦啊，嗰啲焦呢就集中埋一齊呢，就見到後邊呢就有粒 turbo 啦。咁嗰粒 turbo 就會將一啲廢氣呢，就帶佢翻去燃燒室上面，再重新燃燒，再翻落嚟，跟住再翻過去做一個循環啦。咁但係你循環之餘呢，咁其實佢係會過熱噶嘛，因為你燃燒出嚟嘅廢氣係熱噶嘛。咁所以其實佢喺廢氣出到嚟，再翻去引擎燃燒室入氣口嗰陣時候，佢中間係有個 intercooler 嘅，係有個 intercooler 將個廢氣係進行一個降溫嘅效果，將佢降一降溫，再重新燃燒過。咁嗰個就係喺 F1 世界呢，係會用 air to air 嘅，因為如果用 air to water 呢，咁就會超重。咁就唔理想，就唔係一個去比賽用嘅一個 setting 咯，一個 spec。
咁所以通常基本上100% 都係會係 air to air 做一個 intercooler， 咁就做一個冷卻，咁就佢嘅工作原理大約就係咁樣樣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就係佢呢個 Honda 即係紅牛啦，佢呢個嘅引擎呢，係你見到好複雜嘅，你又見到有入氣口啊，又會見到有 turbo 啊，跟住又會見到有兩個嘅廢氣排氣口啊。咁其實當佢燃燒嘅時候，當佢運作嘅時候，佢就透過一啲排出嚟高壓嘅廢氣，一部分將佢送翻上去再燒，一部分會排走。咁其實係好，你見落就好簡單，望落去就咁講都好簡單，運作嘅原理都好簡單，但係實際上呢，佢入邊有好多嘅結構呢，其實你係唔會咁容易就咁睇就睇到嘅。所以頭先話係啊，係好簡單啊，你睇落好簡單咯，但係實際上唔簡單，我都解答唔到，真係好困難。咁呢度啦就有幅大圖，呢個就係再簡單啲噶啦。跳咗去添。呢個再簡單啲就係一個好簡單，你一睇就明有 intercooler 啦，中間嗰個啦，跟住有燃燒室啦，跟住有個履帶去帶動佢嗰個嘅 turbo 啦，令到佢啲廢氣啊，或者佢排出嚟廢氣之後呢，將佢用履帶將個動能帶翻上去，再重新燃燒。嗱，而我就咁講完，你哋可能會聽到一頭霧水。頭先又話廢氣重新再上去，依家又有履帶，咁乜嘢嚟㗎？嗱，茄你係咪黐咗線啊？我唔係黐咗線，咁佢的確係用廢氣循環再用，佢的確係用廢氣循環再用好複雜咧。我跳一跳，唔出呢張圖，出呢一張圖，跟住再俾大家一段小時間望一望，翻到嚟呢一幅圖，大家會望到啲乜嘢呢？首先你會見到就係可以翻呢幅圖，咁佢上邊啦，燃燒落到嚟，廢氣喺度燃燒啦，喺度燒，咁就排廢氣咯。咁排廢氣就有粒 turbo， 跟住 turbo 就會帶動能上去嘛。頭先我係講咩？帶廢氣啊嘛，其實係咁嘅。首先燃燒廢氣就排出嚟，跟住之後由粒 turbo 就㧬啲廢氣落去 intercooler， 跟住之後呢，嗰啲廢氣呢就將佢射咗落去另外嗰粒 turbo 嗰度，咁嗰粒 turbo 就會運轉啦，就不停咁轉，咁轉完之後嗰啲廢氣呢就排走噶啦，唔要。但係佢轉呢就會產生一個動能，咁依粒呢其實叫做 turbocharger， 咁其實就係等同於MGU-K 同 MGU-H 嘅一個概念，一個就係回收一啲能量，另外一個就將回收嘅能量變成一個電力嘅能量。好簡單，就一個就係將熱能變成動能，由動能就變成電能，由電能再去帶動個 turbo 爆 power。所以呢，其實 F1 係複雜嘅。咁所以點解話 no power 跟住撳個掣佢就可以爆咁多匹馬力呢？咁其實就係首先 turbo 佢本身呢粒引擎廢氣，再加埋個本身佢有嘅 turbocharger， 咁佢呢度就產生咗一個動能，由動能再帶動上去上邊嘅入氣口，由入氣口上邊呢亦都有一個叫做扇葉啦，咁嗰度呢，就帶動嗰粒扇葉呢，就係好似一粒風扇咁樣樣，就吹翻啲生風入去再燃燒，係透過一個幾複雜嘅一個運作原理，就係廢氣
帶落去 intercooler，再將啲廢氣射落去 turbocharger 就將廢氣變成動能，動能就透過磁能之後就變成一個電能。冇電能添啊！佢係由叫做廢氣啦，變成一個動能。咁動能就透過履帶帶翻上去，變成風扇嘅扇葉嘅動能。扇葉嘅動能就將佢變成一個吹翻啲山風，就係一個循環系統。咁呢一個呢，其實就係真正F1 現階段所用緊一個 turbo engine 嘅一個基本嘅一個系統，一個好基本嘅系統。咁點解廢氣出到嚟又要 intercooler？ 因為佢真係熱。咁你咁熱嘅話，你射落去個 turbocharger， 你到底要用啲咩物料去抵受咁熱嘅熱量呢？你抵受唔到嘅。咁所以呢，你點都要將佢冷卻。咁所以你見到唔需要用air to water 嘅 intercooler 啦，根本佢又唔需要將個廢氣再重新射入去，係咪？佢係用履帶嘅方式再將佢嗰個能量帶翻上去，再重新去做翻一個氣流，再重新燃燒咁解啫嘛。其實個原理就係咁簡單。咁所以法拉利點解會死？慢慢套落去咯。首先，法拉利個引擎本身佢嘅 turbo 走音添 turbo 呢，佢嗰個嘅運作，佢燃燒嗰陣時候，佢嗰個燃燒室嘅設計啦、曲軸啊入邊再複雜啲嘅機械結構啦，咁令到佢燃燒個效率嗰個百分比係 good 嘅。咁所以佢產生出嚟嘅動能本身係大，本身扭力都係大。咁所以佢產生咁大嘅扭力呢，咁佢嗰粒引擎本身就會係好熱嘅。本身引擎都熱，佢產生嘅廢氣係更加熱。咁所以呢，佢經過咗佢嗰個嘅 intercooler， 用 air to air 嘅方式進行冷卻，之後再去到 turbocharger， 再上返去，再噴一啲再做翻一個嘅風扇嘅扇葉，再吹翻啲氣，再重新燃燒，再加埋自然吸氣，再加埋呢個雙重效能咁樣去再進行燃燒，係 good 嘅。成粒引擎佢個運作令到佢個扭力係非常之大，呢一個係法拉利嘅優勢。咁但係點解去到高溫嘅狀態下佢會死呢？咁就係因為佢粒引擎過熱，跟住佢打入嚟嘅生風熱嘅，引擎本身燃燒嘅時候佢燃燒得靚，咁佢就會係熱。打入嚟嘅生風佢亦都熱，跟住再射落去個 intercooler， 但係佢唔係用一個比熱容量高嘅液體冷卻，因為用水做冷卻呢，比起用空氣做冷卻呢，係較為優勢嘅。所以呢，玩開電腦嘅朋友都知嘅，如果你用一粒高階嘅 CPU 呢，你要去超頻呢，你淨係加10幾個風扇呢，佢都係會 overheat 嘅。咁所以就會出現係咩啊？出現就係一啲比較貴價嘅水冷，係啦，一個水冷嘅裝置。點解要用水冷啊？因為水嘅比喻容量係高，佢吸熱嘅能力係高，咁所以用水用液體去做冷卻，個效果係優勢係比空氣係勁 N 咁多倍嘅，真係 N 咁多倍。所以基本上好多嘅一啲機械咧，如果佢本身係有一個運作嘅時候會產生超高嘅溫度咧，通常都係會用液體去做冷卻噶啦。咁但係你賽車啊嘛，你賽車抌啲液體落去係重噶嘛，個問題就呢度啦。佢嘅 intercooler
唔係用液體，用咗 air to air， 呢個必定噶啦。咁用咗 air to air 嘅 intercooler， 好啦，射翻落去 intercharger， 咁個溫度高喎，咁 intercharger 嗰個扇葉要用咩物料可以抵受到咁嘅高溫呢？要用咩物料？你話用 carbon 都得嘅，你剎車都係 carbon， 咁咪用 carbon 咯，1000幾度、800幾度都抵受得住。跟住你咁高溫去到 turbocharger， 佢就產生咗一個動能去到上面嘅風扇扇葉，再吹翻山風落去。咁但係佢吹嘅山風入邊係冇有額外嘅製冷再吹翻落去噶嘛？拎到個 concept 未？你吹風扇落去啫嘛，其實風扇好簡單。你風扇你喺一個20度嘅情況下吹風扇，你吹落去涼啲，但係你喺一個30幾度吹嘅風扇，你會覺得個風扇你體感嘅溫度好似冇咁涼喎，好似自然風嘅啫。就係咁嘅原理啦，因為 air to air 嘅冷卻係差噶嘛，除非你粒 turbo 入邊你廢氣重新再吹入去嘅時候，唔好話廢氣重新吹落去，你係粒 turbo 正常運作，你再去推動個扇葉，再打啲山風落去，再重新去燃燒嘅時候，你入邊加咗啲乾冰啦，入邊加咗啲製冷液啦，咁就個效果唔同啦。咁所以我有理由相信就係法拉利個引擎入邊冇呢一個裝置，冇一個係做到一個冷卻嘅裝置，令到佢自然風吹入去，廢氣所做出嚟嗰啲風再吹落去都冇進行額外嘅冷卻，咁變咗就係你引擎本身又熱，你吹嘅山風又熱，你冇一個好良好嘅冷卻系統，咁你變咗你就不停咁熱到咁上下副計就爆啦。咁係爆咩啊？最簡單係爆咩呢？咁一定係爆你入邊嘅曲軸咯，因為你金屬去到咁熱嘅情況下，1000幾度呢，你咩金屬其實都會有輕微變形嘅，係會有輕微變形嘅。你金屬用得多都會出現金屬疲勞啦，係咪？就算你俾到你嗰個金屬啊，或者鋁合金乜啊特別物料去做啊，佢可以承受到好高嘅溫度，但係你引擎本身燃燒可能入邊有幾多度啊？1000度唔知。咁你引擎本身有高溫，你嘅喉管呢？你廢氣嗰啲喉管呢？咁你係用啲咩物料去做呢？咁所以其實有機會就係你副引擎入邊嘅金屬嘅部分，因為高溫令到佢出現咗變形。咁出現咗變形呢，佢就可能會有斷裂。一斷裂嘅時候呢，咁變咗就係可能某啲燃燒嗰個活塞入邊嗰個上下喐動嗰個活塞嗰嚿曲軸斷咗，有一個或者兩個唔工作，咁變咗你個引擎咪出現爆，咁爆就會漏油咯。咁一漏油嘅話，成個引擎咪燒，咪會噴煙咯。點解會噴煙啫？噴煙嘅意思係咩啫？咁入邊係有啲嘢燒完之後先會噴煙噶嘛，咪就係咁咯。你出藍煙，咁你出藍煙即係基本上就係你個燃油啦，加埋你入邊各樣嘅組件，令到成副引擎因為過熱打爆咗。所以點解爆引擎出白煙或者出煙，地下會有滲油嘅跡象呢？就係因為你個引擎過熱，所以令到佢金屬變形，有斷裂。咁有斷裂嘅時候呢，
咁令到你啲油喉啊各樣嘢呢就會漏油，一漏油就燃燒，一燒你副計就會停止工作，所以其實就可以印證到就係法拉利嘅引擎呢，佢又係有優勢，就係馬力大、扭力大，但係佢呢個嘅優勢呢，去到高溫嘅情況下呢，似乎變成咗一個劣勢。咁但係法拉利佢要點樣解決到佢依個嘅劣勢呢？會唔會真係喺個引擎度加啲嘢？但係呢架引擎喐唔到佢噶嘛？你冇得喐個引擎噶嘛？引擎你喐唔到啦，咁會唔會喺個 intercooler 嗰度入手呢？例如 air to air 變成 air to water 呢？用液壓系統去做冷卻呢？ I don't know， 唔知道。會唔會就係將生風入氣口，我加大啲，吹多啲嘅生風，係熱噶啦，可能嗰啲溫度係熱噶啦。會唔會吹啲生風落去，令到佢個溫度可以降低多啲呢？定係我吹生風入氣口嗰度呢？我整一啲液體喺入邊呢，即係加多一個叫做 air to water 嘅 intercooler 嘅裝置呢，即係你射啲生風落去幫個引擎降溫，去幫個 turbocharger 降溫嘅時候，會唔會就係嗰個入氣口你都加多一個叫做 intercooler 嘅裝置？可能你加液體，可能你再加唔知乜特別嘅嘢，可能你再衰啲嗰句，你就係喺嗰個位置你加粒乾冰落去，咁變相就係啲空氣打落去嘅時候，經過嗰個位置，透過你嗰粒 intercooler 將吹入嚟嘅空氣嘅溫度，將佢再降低啲。你唔好期望佢降低10度，可能由40度嘅空氣溫度將佢降低到45度，40唔係，應該係吹入嚟50度嘅空氣溫度，將佢降低去到咩啊？42度，降低到45度，嗰幾度嘅溫度對於一個引擎嘅發揮其實都幾大影響㗎喎，唔係話冇㗎喎。咁所以其實法拉利佢仍然係話我未知道個引擎發生咩事，點解唔工作？咁我其實一路都 keep 住就係揾一啲相關嘅新聞啦，去了解到底法拉利嘅引擎係咪我依家呢條片所講嘅原因呢？會唔會就咁俾我一個三唔識七嘅一個年輕小伙子，對於引擎一竅不通嘅一個小伙子，用1日嘅時間俾我揾到個原因呢？俾我揾到原來就係咁嘅原因，所以令到佢個引擎喺高溫嘅情況下呢係會罷工呢？咁當然啦，我梗係希望我一個白痴引擎白痴係可以講中晒依家法拉利嘅狀況啦。咁我真係威威啦，係咪？我真係會為自己感到驕傲啦，係咪？真係原來我嘅學習能力唔差㗎喎，我 OK 喎，咁我更加開心啦，係咪？咁所以其實法拉利真係要快啲去拆。其實我諗到嘅嘢，我唔相信法拉利諗唔到，我唔相信法拉利諗唔到，只係法拉利可能佢有啲政治手段因素，佢唔想咁快去表明佢個引擎發生咩事，咁快話俾人知我副引擎衰咩咯？咁人哋睇你弱點咪打你咯，紅牛咪見到你原來你個弱點呢度啊，我咪專督你個弱點嚟玩咯。咁所以其實都係一啲心戰，一啲政治手段咯。咁所以呢，其實
陸克萊又好，新獅仔又好，或者其他法拉利用家都好，或者所有法拉利車迷都好，係希望法拉利真係知道自己副引擎，知道自己衰咩啦，盡快去解決，盡快去解決，因為佢揾自己嘅錯處，我覺得唔算太慢，喺今年嚟講唔算太慢。之前都講過啦，佢直路尾嘅速度係輸俾紅牛，咁佢知道自己副引擎係仲有啲 buffer 喺度，咁佢咪將個引擎再推大啲咯，咁咪令到個引擎再熱啲咯，咁咪推爆粒引擎咯，就係因為頭先我講嘅因素，就係應該係咁嘅原因去推爆咗粒引擎咯。咁你依家就可能係將佢我嗰10幾匹引嘅馬力我放棄，但係到底佢去翻一啲高溫嘅賽道嘅時候，我唔推爆粒引擎啦，到底佢係咪都係有可靠性問題呢？定係唔搏啦？我寧願唔搏，我寧願就係佢依家咁過熱啊嘛，咁我咪再整多粒裝置落去，或者再整多一啲 up 更新落去，務求將佢個引擎個溫度唔好咁容易去到死嘅狀態。咁去到一啲低溫嘅賽場，又唔需要個引擎冷卻得咁勁嘅，咁你隨時掹走佢得唔得呢？你會唔會法拉利係做到一個裝置，就係我需要嘅時候我就裝落去，唔需要嘅我就掹走佢，可能令到個車嘅重量係會 heavy 啲，但係嗰個重量係重咗噶啦，但係你嘅扭力會唔會其實係可以 cover 到你嗰個重量呢？呢個係好 tricky， 呢個係你嘅取捨。而我自己如果我係Binotto 嘅話呢，我會選擇就係我頭先所講嘅問題當係啦，當係依家法拉利真真正正發生嘅問題啦。如果我係佢嘅話呢，我會選擇就係咩呢？咋林去研發去設計一個新嘅裝置，引擎搞唔到噶啦嘛，我整一個裝置係令到佢嗰粒引擎個溫度唔好咁容易因為空氣溫度嘅關係令到佢咁快就出現跳掣停止工作。另外就要睇下個場地溫度，我設計嗰樣嘢當係一個冷卻系統啦，我設計嗰個冷卻系統，當嗰個地方本身個溫度高，而嗰日正賽或者嗰日係啦，總之嗰日正賽個溫度空氣溫度係高嘅話，咁我咪抌嗰粒裝置落去。但係當我去到一啲溫度唔高，空氣溫度係低嘅時候，咁我咪唔需要用嗰粒裝置咯。咁變咗就係我去到溫度高嘅情況下，我加嗰粒裝置，咁我部車個發揮未必係最好。咁但係起碼唔會令到車手攞唔到分，車隊攞唔到分。咁去到適合自己引擎工作嘅環境，可以令到車手攞到更加好嘅成績，發揮到部車應有嘅戰鬥力。咁其實係一個兩全其美嘅方法咯。如果係咁嘅話，咁當然啦，要睇法拉利到底願唔願意咁樣去做，而佢個問題係咪真係由於過熱，引擎本身佢嘅工作嘅溫度都係過熱，熱上加熱就停止工作，會唔會係咁？如果係嘅話，法拉利會點取捨？嗱，今個禮拜尾就去到加拿大啦，咁得一個禮拜嘅時間，你要法拉利去瞬間去改，難度高唔高呢？高嘅。咁去到加拿大呢，就
我唔會奢望佢會有啲咩新嘅更新係貨嗰粒引擎。換引擎就必然要換噶啦，因為你熱到爆計呢，副計你執唔翻噶啦。咁陸克萊係會面臨被罰。咁喺加拿大嘅呢個賽場，陸克萊又好，法拉利都好，係會係喺一個較後嘅位置去追。但係我相信喺加拿大呢，法拉利仍然係有力去挑戰紅牛，可以挑戰到頭位包 Q， 因為加拿大個溫度會較低啊嘛，嗰粒引擎冇咁容易去推爆啊嘛，除非當日比賽個溫度空氣溫度亦都係相當之高，咁就冇辦法啦。咁所以呢，其實透過了解粒 turbo 引擎入邊嘅工作嘅原理，跟住去慢慢去帶翻入去，到底法拉利發生咩事？紅牛點解直路尾優勢高呢？都係關粒 turbo 事嘅啫嘛。係嗰粒 turbo 引擎咩事啊？佢個燃燒百分比，法拉利要扭力，咁佢燃燒嘅百分比就高，油耗就大咯。紅牛佢唔要扭力大啊嘛，所以佢粒引擎燒油嗰個量係比法拉利係少啲啊嘛，所以佢扭力咪唔大咯，所以佢引擎咪冇咁容易過熱咯。你見到佢之前兩場 DNF 都唔係因為引擎過熱啊嘛，係只係個油管同埋油泵油腦出事嘅啫嘛，令到佢個引擎突然間冇油，停止工作啫嘛。但係你法拉利係直頭爆計啊嘛，咁係爆計出晒煙，真係好明顯係過熱啦。呢個有睇車有睇賽車嘅朋友一定會知啦，或者有玩賽車嘅朋友一定會知嘅知識嚟噶啦。咁所以法拉利天生 DNA 嗰粒引擎係一定熱噶啦，係一定熱噶啦。紅牛天生 DNA 嗰粒引擎係唔會熱得過其他車隊噶啦，唔會熱得過法拉利啦。最緊要唔會熱得過法拉利啦。就係咁嘅原因，令到法拉利令到好多法拉利嘅車迷完完全全陷於失望，尤其是香港嘅阿 L 啦，失望到佢最新嗰條片連講都唔想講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失望還失望。咁其實終歸究底，我都想了解到底點解法拉利會令人失望。係法拉利本身佢哋嘅思想，佢哋嘅想法令到你失望，定係佢哋解決嘅方法令到你失望？咁我呢啲咁嘅尋根究底、打爛沙盤問到篤嘅寶寶，我係唔會放棄去追尋。咁原來法拉利佢天生 DNA 就令到你法拉利車迷會失望咯，佢天生就令到你失望咯。係啊，佢天生就令到你個表現排位就一定掂嘅，因為唔係跑馬拉松啊嘛。佢爆完一轉，個引擎工作個時間短，所以佢冇咁快死啊嘛。咁但係當你跑耐力賽嘅時候，咪死咯。所以我較早之前啲片講咗咁多嘅因由，大家可以睇完我呢條片又好，或者睇完我之前條片再睇我呢條片都好，大家慢慢去論，將幾條片我所講嘅嘢組織喺個腦入邊，係組織喺個腦入邊，你就會發覺到法拉利呢，佢優勢大，扭力大，出彎快，但係正正就係因為咁，令到佢喺一啲
唔啱佢嘅溫度，佢同你講拜拜。佢同你講拜拜。佢嘅點講啊？佢嗰粒引擎啊，佢嗰粒引擎同麥拿倫一樣。麥拿倫係部車嘅性格，而法拉利就係個引擎嘅性格。引擎嘅性格，啱溫度嘅時候我先去。麥拿倫唔同，麥拿倫就係我個賽道啱我先去，唔啱我就唔去。法拉利就係溫度。OK， 咁又吹咗 over 半個鐘啦。咁啊，呢條片就同大家輕輕咁去了解V6 Turbo 引擎嘅工作原理啦。咁透過佢嘅工作原理就係去引證翻到底各支車隊，特別係法拉利點解有一個咁明顯嘅優勢，但係點解好似佢咁明顯嘅優勢發揮唔到出嚟呢？個原因係點樣呢？咁就喺呢半個鐘頭之前呢，我講嘅其實都講咗。咁所以冇啊。今年嘅法拉利，如果佢仲未瞓醒呢，我喺呢條片，我同埋 L， 我真係想同 L 講，唔需要再為法拉利再有任何一絲嘅期望，直頭係奢望。如果法拉利仍然對嗰粒引擎唔再作任何嘅改善，引擎係改唔到噶啦，但會唔會透過其他方式去改變粒引擎依家所存在嘅問題？如果佢都唔去改嘅話呢，算啦，真係算啦，冇再俾期望佢啦。等佢下年啦，呢個就係法拉利天生 DNA 啦。今年都未鬥完，我期待下一年。呢個就係法拉利咯。咁所以我講一大輪半個鐘頭啦，一大輪嘅廢話啦，基本上可以叫廢話噶啦。即係我頭15分鐘就講，當頭15分鐘就講粒引擎，之後就講法拉利同個引擎嘅關係。但係對我諗法拉利，你睇佢10幾年一路落嚟，佢哋嗰種嘅運作方式，我覺得佢唔會去作出任何改變咯。佢死啊，換引擎死又換咯，死又換咯，死又換咯，係咁噶啦。或者直頭佢咁死法啦，算啦，我哋唔推爆個粒引擎啦，由佢咁樣玩啦。我哋將嗰個資源擺落下一年啦。咁L， 我同你一樣，希望你都會同我一樣啦。期望下年啦，我可以喺第9場開始之前，我已經同大家講，法拉利喺未來將會同大家宣布，來年再見。我火師島嘅嘢啦，好啦。下條片見啦，拜拜。